試下啦。嗱，但係睇大家反應嘅，大家反應係點樣先？好知道你嘅 delay 啊！你哋反應係點先？時間咁遲啊嘛。係喎。係啊，有 delay 㗎，特登 delay 俾你嘅。OK， 將時間交俾安仔。揀呢首歌嘅原因就係都唔算好多唱，亦都係我今日會唱兩首歌嘅。咁呢兩首歌都係喺個 CD 個 track list 入面係連住嘅。咁當我喺 mastering 去聽成隻碟嘅時候，咁樣連住呢兩首歌去聽咧，個感覺係會多好多 layer。咁所以先唱呢一首俾大家聽先，呢首叫做《如果世外見》。若你轉身望我，就像這